歡迎收睇《東方日報政論》，我係譚偉雄。雷曼事件係剪不斷，理還亂，一眾苦主至今仲喺度望天打卦。財經事務及庫務局局長陳家強喺星期五出席立法會調查雷曼事件小組嘅首次研訊。佢唔單止冇對苦主係作出交代，更加係冇絲毫嘅歉疚之意，反而係千方百計為自己推卸責任，令人反感，亦都係令人憤怒㗎。陳家強話：雷曼爆煲之後，佢先至知道市場有出售雷曼迷債。佢否認政府失職，強調一直係有監管，並非係後知後覺。並且將責任係卸俾金管局同埋證監會，強調當局嘅角色只係制定政策同埋協調各個金融監管機構。陳家強以為係扮無知就可以將自己嘅責任推得一乾二淨，呢個未免係太過一廂情願。事實上正係暴露咗財金嘅高官玩忽職守嘅官僚作風。眾所周知，喺雷曼事件裏邊，本港20幾間銀行同埋金融機構以債券名義係推銷高風險嘅金融投資產品，令到數萬個投資者係面臨血本無歸。涉及嘅款項係高達幾百億嘅港元。事件涉及違規行為之嚴重，苦主人數之多，對社會造成嘅震撼之大，都係堪稱係空前絕後。但當局對眼前呢個危及市民財產同埋社會穩定嘅大規模違規嘅銷售活動，竟然係毫無察覺，唔通唔係嚴重嘅失職咩？陳家強作為負責財經事務嘅問責局長唔理佢係咪係真無知定係扮無知，都係負有不可推卸嘅責任。係嘅，對高風險金融產品嘅監管問題，金管局同埋證監會互相卸責，造成監管混亂，固然係難辭其咎。但係政府未能夠有效協調兩大嘅監管機構嘅運作，令到銀行銷售高風險嘅金融產品成為不管地帶，先至係雷曼迷債得以暢通無阻嘅主因。無論陳家強係點樣詭辯政府都係難辭其咎㗎。而好笑嘅係，陳家強仲喺度聲稱自己一向有同監管機構溝通。舊年初已經係就結構性產品出現嘅投訴向監管機構查詢。得知未有龐大嘅投訴數字，已經係促請監管機構做調查，加強保障投資者同埋改進法例咁講。原來政府嘅所謂協調就係出現投訴嗰陣向監管機構查詢一下，聽講到話冇龐大嘅投訴數字啦，就以為可以高枕無憂。陳家強不打自招，將監管不力嘅真相係暴露於光天化日之下。陳家強仲強調明白雷曼投資者嘅焦急心情，並且吹噓政府正係馬不停蹄同監管機構跟進投訴嘅情況。呢個簡直就喺度發緊白日夢。事實上自從雷曼事件爆發之後，當局嘅應對措施一直係令人失望。證監會、消委會嘅調查都係冇重大嘅進展，警方亦都係未能夠對不良嘅銷售係提出起訴。財政司司長曾俊華、陳家強等高官就將希望完全係寄託喺銀行嘅回購裏邊。可惜回購嘅程序喺美國係遭受法律嘅挑戰，官司唔知幾時先至會有結果。一啲年邁嘅苦主係唔係可以喺有生之年攞翻自己嘅血汗錢，實在係大成疑問㗎。雷曼事件無情咁樣反映出一個事實，就係標榜以民為本嘅特區當局根本係冇將市民嘅利益作為依歸。正如有立法會議員指出，政府喺07年底就注意到美國次按問題浮現，但係就只係研究各個金融機構資產有冇受到拖累，並冇考慮到小市民承受嘅風險。財金官員喺處理雷曼事件嘅所作所為，係充分暴露咗佢哋嘅門外無能。其實雷曼事件只係冰山一角，喺整個應對金融海嘯嘅過程裏邊，當局嘅表現都係乏善可陳。例如話，舊年9月初港股狂跌嗰陣，陳家強仲一口咬定港股只係受到美國經濟數據疲弱所影響，唔會出現金融風暴。但話音未落金融海嘯就鋪天蓋地咁樣殺到過嚟。曾俊華更加係後知後覺啦。金融海嘯殺到先至講要黏膠紙釘木板擋風。
金管局總裁任志剛處理雷曼事件更加係敷衍失責。咁早喺舊年4月份已經係有苦主投訴銀行涉嫌誤導。咁但係金管局查咗5個月之後，竟然係放棄調查，坐失預警嘅良機。香港喺金融海嘯之下，完全係失去咗抵禦嘅能力，豈是係冇因啦？總而言之香港人正係無奈咁樣面對呢個事實。咁政府花費巨額嘅公帑聘用高官佢哋，竟然係連自己管轄範圍內嘅事都係做唔好，連份內嘅工作都係處理得一塌糊塗。咁樣係唔能夠唔令人質疑整個政府嘅管治能力。咁樣嘅一個政府又點可以將香港管治好？又點能夠係帶領香港轉危為機啦？